陽西特產喎。卒之咧嚟到咧都係要有鵝食啊，米根治鵝。呢個啦，冇錯啊，呢度係陽西苑嚟嘅，即係沙扒灣嗰度啦。哇！仲誇張過廣州大佬，差條地鐵啊，證明。唉，你話有錢，我哋而家咧又出發去遊玩啦。哇！你睇一過完年咧條路就咁快。今日啊，應該咁講，我哋而家先去茂名電白先，咁咧食個中午飯就再落湛江。茂名有咩食啊？海鮮、白切雞係咪？應該係沙姜雞，白切鴨啊！佢哋白切鴨啊！你上次食過好食喎。係啊，今日可以再試下。咁啊嚟咧，一過完年咧，嗰條路咧又變得煩起身，幾鬼多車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哋開車咧12點半左右啦，就會抵達第一個目的地。啊，4個鐘啊要開。4個鐘頭，咁我哋充一充電先嚇。而家93應該夠用嘅，計個數。開4個鐘啊！過咗嗰個路口啊，車少啲啦，係咪？終於開咗成個鐘頭，車就少啲啦。呢個叫輔助駕駛，呢個叫自動駕駛嚇。輔助駕駛。唉，啲觀眾教咗好耐啦。自動駕駛係真係全智能。自動駕駛就可以瞓覺嘅，但係以而家嘅法律咧，世界上係不能夠咁做嘅嚇。未有汽車可以咁做。但係我哋已經有啦，國內。係啦。尋日睇到見到有一個喺市區喎。市區好複雜，嗰啲路面複雜到不得了。打橫打豎嘅嗰啲路面，亂七八糟，又逆行又成嘅，因為有啲真係仲要花八門，突然間又有個人走出嚟嘅，跟住有電雞，反正咩都有複雜到嗰啲路，但佢一樣可以喺市區內駕馭得到，係全智能啊！嗰種真係全智能，呢種係輔助駕駛，不過嗰個都係輔助㗎嚇，嗰個都係輔助，哇，都係叫輔助，所以而家呢個可以唔叫輔助。國產車都好犀利，真係幾多錢啊嗰隻？嗰個唔平。唉，嗰係邊個牌子啊？理想啊，國內嘅理想啊。好犀利，即係唔係以前嗰種傻瓜自駕。傻瓜自駕嘅咧，就係佢係前面有車停喺度咧。咁啊對向啊嘛，咁啊雙向兩車道啊嘛，佢就停喺度噶啦，佢就唔識噶啦，佢嗰種冇後邊噶，定住喺度噶啦，咁就嗰種係傻瓜自駕。而家有啲真係好智能咧，自駕真係。你高速咁樣跟住條車道行，已經其實好低端，已經係好低端。係，即係呢啲技術嘅係好舊咯。而家啲新技術真係好犀利。我哋咧仲有250公里就落高速，270公里就抵達我哋嘅目的地啦。跟住呢度仲有335，究竟去到目的地之前使唔使充一次電咧？唔知啊嚇。反正都要唞噶咯，即係你要食飯噶嘛，食飯嗰時就充一次電咯。咁我哋計劃咧就係去到食飯隔離嘅一個充電樁，我係導航咗去嗰度嘅。我究竟喺高速公路上邊需唔需要去入一次服務區咧？就不得而知啦。我覺得係要。服務區就睇下你想唔想去廁所咯。哇，都好多車嚇！我諗住嚟到後邊呢段會車少啲，都多。呢一段係沈海高速。係沈海高速都多車。過咗學生嘅。嗱咧，嗰部咧就係嗰部啦。哦，就係嗰部。琴日講，我哋話喺個市區度都可以自己行嘅。呢個牌子啊，哇，好勁！而家智能駕駛做到。嗱，我哋而家行緊呢條高速公路咧，叫沈海高速啊。咁呢度咧條路啊會平啲㗎，無論係起伏又好啦，到高速公路嘅路面都好啊。咁咧，如果係平時其他嗰啲高速都好啦，我係唔夠膽喺最左邊開到80㗎，因為唔平啊嘛。咁但係咧，沈海係夠膽嘅，一來佢條路夠闊啦，唔係沈海，而係西面呢邊咧山比較少，東面反為會多山㗎。嗱，你一過咗深圳打後都係一路都好多山。咩啊，潮汕啊。係啊，一路去到福建啊，
成個福建都係山嚟嘅。梗係往西行咧，其實廣東嘅沿海地方係有平原都係比較多啊。包括一路去到一個湛江，其實係一個大平原嚟嘅。嗱，我哋而家係向西行啦，如果向北行就最多山㗎啦。九曲13彎啊，13彎啊！往北行真係好難開啊！好難啊！往西行係最好開。係啊，其實往西行係最好開嘅。最好開。往西行有邊啲城市咧？開平、江門啊、陽江、茂名、湛江、高州啊嗰啲咁樣，一路去到海南島咯。往北啊，一路已經清遠就已經係山嚟啦。嚟到陽江啦，咁啊好多香港觀眾應該對呢度都好熟悉嘅。文根寺就係呢度，呢度啲人好中意食牛腩。有一種我叫文根寺。不過仲有1個鐘頭到咧，我哋到第一個目的地咧，亦都係時候要唞下，要充電嘅。仲有一個應該唔使入服務區，因為仲有150，但係我哋需要里程係123，咁應該係夠。123，我多咗30幾出嚟，30幾公里啊！係。落個服務區，再計劃下一步嘅行程去邊啊！順便要充個電，因為部車剩翻幾多公里啊？而家92公里，都充下電啦。一腳油係去唔到湛江嘅，咁啊睇下落去，睇下再揾個地方食少少嘢，因為你畢竟點都要充下電，人又要充電。哇！都好多車喺度充電啊！哇！呢啲都係電車嚟。各位觀眾啊，終於行到一半咧，突然間肚餓，咁啊真係冇辦法啦！加之咧架車咧離我哋去到嗰個目的地咧，可能仲差20零公里，即係剩翻20零公里嘅里程。咁啊，人又攰啦，車又唔知到唔到得到啦，所以咧都係嚟服務區。咁啊，買咗個蛋撻，買咗支汽水。咁啊，唞夠之後，架車充滿電咧，就可能直接去湛江都唔出奇，因為都已經喺高速啦，唔使再落去㗎啦嘛。唔落去啦，直接湛江啊！我覺得直接湛江啊！仲有35分鐘，其實已經充滿，其實可以充滿佢。我哋再後邊嘅行程嘅高速公路上邊的服務區咧，就會貴啲嘅充電。唔好理佢啦嚇，呢啲睇怕都唔係好夠啊！呢個10幾蚊啊，15蚊，呢個7蚊，呢個已經算平啦，4蚊㗎啦嚇。高速服務區係咁嘅。有啲識玩㗎，喺架車度擺幾個杯麵，係咪？我哋到時喺湛江㗎，買幾個杯麵，因為我架車咧係有得煲水嘅，可以掹條線去煲水。我蛋撻咧個皮係好硬嘅，即係食得到嚇，食得到。佢嗰個三文治直頭食唔到，一啖都冇。黃撳嗰啲菜係嘛？咁啊咁樣，依家咧車咧就充夠去哇好快就充得。雖然貴啊，充夠去湛江嘅路㗎啦嚇，有餘嘅啦。咁咧，我哋就落高速食少少嘢，跟住直接上翻高速再去湛江，就咁樣咯。因為而家11點半，咁你去到12點食到飯，咁你去1點差唔多啦。因為呢度去湛江咧，大概個半鐘頭到嗰度㗎啦。呢個唔算一個大嘅服務區，呢度叫新墟服務區，但係充電樁係超多。如果喺服務區都係寧願食嗰個杯麵。係。大家如果出嚟玩咧，揸車咁計咧，因為擺幾個杯麵喺車度，因為佢哋服務區係要提供熱水嘅，係啊，一定要有熱水嘅。今次出行咧係反高潮啊，反高峰啊，即係嗰啲農曆新年嗰啲假期咧，出嚟遊玩嗰啲人咧走晒衰條路，冇乜點塞車，就係有咁嘅好處。服務區都唔多人啦，仲見到一班發燒友開摩托車，即係電單車啊去遊玩添。啱啱食完服務區嗰啲嘢真係太難食啦，頂唔順。完全唔掂當。仲要蝕鬼咗15蚊先嗰劈咁嘅嘢。蛋撻都仲可以，貴到死仲要。總之又唔鬼食啦。咁啊，然之後點都係要落去落邊啊。落去落邊揾翻一個正正經經嘅飯。係啦。食個乜都好。
食個正經啲嘅飯先至得嘅。請注意，過收費站後150米向右。新墟啊呢個地方，專用道。沙扒啦，進入轉右。靠右係新墟。往新墟 S282。呢個係芫西啊，係啊，咪就係沙扒灣咯。嗱，沙扒灣風情小鎮，因為今次咧係冇任何規劃嘅，嗰種咧拎起行李啊行嗰種啊，連話去邊度食飯啊咩嘢啊都冇，淨係個大方向咁樣，去海南島啦咁樣，就係咁樣樣。呢種即係普通話講嘅說走就走的旅遊嗰種咧，冇規劃嘅。一個城鎮嚟喎，小鎮嚟喎，新墟小鎮。小鎮。係啊，可以啊。周圍。呢啲實有得食啊。新墟民宿。大排檔啦，已經有啦，娟姐大排檔。250米後到達目的地。係啊，睇啦，偏就急。即將到達目的地。快餐。唔係啊嗱，佢係關咗門啊呢間，咁啊調轉頭啱先嗰度，係啊快餐冇問題啊，三鴨粥，整個快餐啦。好。喺度揀間有啲人坐下嘅啦，係啦嗱，咁多車停喺度睇下。嗱，我哋嚟呢間有啲人配記快餐店。要嚟食個快餐先得，呢度係屬於陽西嘅，轉右咧就係呢度啦，轉左咧其實就係沙扒灣嚟嘅，好過個先頭嗰啲好多。我係幾錢話？40蚊一斤，白切鵝，好過嗰個啦。叫個白飯，叫個菜湯咁啊係啦嚇，或者叫個牛腩。不過第一餐唔好叫牛腩住啊，太多啦。都得湯粉或者飯。牛腩粉㗎。我先頭充電，咁啊高速上邊充電係貴㗎嚇，講清楚先。充咗53蚊7毫8，28度電。咧喺屋企啊，開到去我哋服務區嗰度充電，開咗278公里啫，你當280啦嚇，50蚊。咁啊，即係圍到係50蚊係充滿，係未充滿㗎，係啊，未充滿喎。咁啊，所以高速都係比較貴哇，好熱鬧喎呢度。仲有個例湯添，呢個係餸玩都係咁啊！你不能夠好似養尊處優咁樣啊，又要食大飯店咁啊，唔係啊！呢啲都好有風情嘅，陽西特產喎。卒之咧嚟到咧都係要有鵝食啊，米筋自鵝，正啊！幾厚肉切到10蚊一斤，呢度係幾重到啊？斤半到咯，我估係咪？1斤㗎咋呢度？咁抵喎！個好香啊！佢有啲花生油啊，咁啊因為自己食嘅，食完再點完再食冇問題啊！嗰啲肉咧好緊實嘅，唔係話好鬆嗰種肉㗎。都係高速啲㗎。係啊，服務區好極有限咯，只能講咁講嚇。如果真係喺服務區食咧，我建議大家嚇，非食不可嗰種咧，食杯麵，只有食杯麵嘅嚇。牛腩河粉，有牛肚嘅喎，有牛腸嘅喎。我繼續食埋個鵝肉先，呢個鵝髀添啊，老細俾嗰個。正。睇住有老闆娘喺現場錄嘅，喺門口錄嘅個湯河粉，一定要有啲湯。上次係沙扒灣都冇食到咁靚。咁唔夠嗰度有飯，有好啊！白飯任裝添。跟住咧夾嚿鵝肉擺上去。哇！開始過認過啦，冇錯啊！呢度係陽西縣嚟嘅，即係沙扒灣嗰度啦。佢最初以為已經到咗茂名，
其實去茂名都仲要一段時間嘅，仲要再落去先係茂名。實在餓啊！佢啲牛腩粉咧好多五香粉嘅，但係又唔會話冚過啲牛雜嘅味。菜上邊都有啲蒜蓉嘅喎。佢呢個係攞呢啲撈嘅，鹹口鹹嘅。原先咧係諗住再叫一份牛腩嘅，但係又怕食唔晒，浪費食物。因為咧今日第一日嚟嘅啫，今日係回程嗰一日咧就可以再買多啲啊。連啲菜都有菜味啊！另外最終我哋唔係諗住揾呢間嘅，係新墟農莊去到關咗門。即係揾嘅原先係揾嘅係地圖賣咗廣告嗰啲。咁你落到嚟，你再周圍揾。落到嚟地圖賣廣告嗰啲冇開，咁啊梗係周圍望多兩眼啦。如果真係冇，翻去沙白灣食嘅就有嘅，好遠嘅。佢啲鵝咧個皮肥嘅，據說啊，如果咧再靚啲嘅，有啲咧喺海水邊養嘅，仲好味嘅。係啊，又唔係好肥喎，我好怕嗰啲好肥嗰啲嘅。咁係我夾呢個鵝髀，白切鵝真係唔錯，雞成隻雞鵝好啊，好好呢個。雞都唔得。尤其咧佢呢個醬汁啊，之前係韭菜油，呢邊就唔係韭菜油，呢邊就係麻油加蒜蓉。我諗咧好多司機大佬都喺度食佢哋嘅午餐，梗係啦，醒目嘅喺度食好過高速服務區食啦。配記配件個配啊，配記快餐，唔好以為淨係食快餐嘅，裏邊咧又好似啱先點菜咁，非常之好。咁啊點認咧就係加油站對面，好好。到新墟服務區嗰度落去，咁啊到㗎啦。新墟鎮咁同埋咧，啱先好搞笑啊！阿老闆娘咧就話70，老細即係煮嗰個斬鵝嗰個咧就65咪得㗎啦。哦。咁咧個鵝就60。新開啊今日。哦，新開啊今日。啊，原來。哦。鵝係40蚊一斤，嗰度就有1斤嘅啫，好足嘅冇下欄搭落去嘅。跟住個河粉就收15係嘛？係啊。跟住河粉、牛粉啊。嗰個叫做嗰個叫咩？嗰個菜又10蚊，其他全部唔收錢。菜10蚊先至。湯唔收錢，飯唔收錢。係啊。飯仲要任食，你食到就得㗎啦，最緊要。係啊。不過我哋食咗一碗就夠啦。嗱，而家咁樣嘅，接落嚟咧，我哋不作停留啦，直接去湛江，因為睇過啦，大概1小時40分鐘左右就到湛江㗎啦。咁我哋去到湛江房間再同大家慢慢講下。我哋繼續行翻沈海高速啊，100幾公里啊，仲有，先至到湛江啊，100幾公里都要，仲呢度都仲要成開個幾鐘啊。湛江仲有112公里，仲有1小時45分鐘，145公里就到湛江係邊個區嘅啊？霞山區，即係市中心啊！湛江嘅市中心。茂名電白啦，進入咗。我哋原先咧計劃咧就喺茂名電白近海邊嗰邊食飯嘅，但係由於太肚餓啦，咁啊提早咗一個地方食。呢度食得。呢度都幾好啊，都幾豐富，而且唔貴。哇！真係抵食啊！我唔知道去到茂名貴唔貴，但係呢度肯定唔貴。係啦，因為全部都本地人嚟嘅。肯定唔貴。40蚊，仲要啱啊！老細話今日開張，佢話今日開張，今日賣40蚊，聽日咧就白切鵝就賣50蚊㗎啦，咁樣。係啊，我聽到佢講啊，埋單65蚊啊，真係抵食啊！哇，食到飽到咩啊，能量翻晒嚟啦！啱先喺服務區嗰度仲，因為我哋有冇食早餐啊，2餐夾埋一餐食。持主路行駛，前面進入流動
我算嗰度減翻1個鐘頭走咯，係啦，咁啊都成2點先至嚟到啊。哇5個鐘就坐底嚟就。係啊，咁如果你係坐高鐵就4個鐘咯。啊，落高速，我仲未落高速啊，換線。旁邊就係玉林啊，即係廣西喺隔離。其實廣東啊，全中國啊30幾年都係排第一啦。但係廣東嘅錢留喺廣東其實唔多，即係所以啊，如果你係廣東啲錢留喺廣東啊，湛江呢邊發達到咩咁啊？因為佢唔係話啲山區嚟噶嘛，大平原嚟噶嘛，人哋啊，包括廣州咧，廣州又係2/3嘅錢都喺外邊嘅，都要交出去。唉，即係留翻啲喺俾自己發展啦，咁啊最好咯。啊，高速結束啦呢段。到達湛江赤坎收費站。湛江赤坎啊，4蚊74蚊係從嗰個電白嚟到呢度。唔係陽西進入市區啦。前面路段限速80。赤坎區，湛江有一個好靚嘅海邊城市。喺西邊嚟講啊，最靚就湛江嘅，喺海田路繼續直即係一路過嚟。咁啊，第二啊應該係茂名咯。其實我哋都去過茂名，包括茂名，即係點講咧，都係差點都差啲嘅，仲係。即係包括嚟到湛江呢邊都係，廣東啊仲差先，即係去到汕頭嗰邊。嗰邊啲基建，湛江都仲好，仲靚啲啊！起碼大城市咁樣。你睇下新樓6字頭，6000蚊一平方啊！6000蚊。係啊，如果中意你話住海邊城市啊，湛江可以值得考慮啊！一望無際喎個海。所以其實啊，廣東咧，即係除咗個深圳係叫做睇得下咁樣。咁啊，廣州啊有新有舊啦，其他地方不過如果你話居住嘅點都係廣東好啊。你唔使睇啊，因為嗱冇得傾啊，淨係個氣候你又冇得變。因為居住嘅咧，一定第一你要講個氣候。廣東個氣候係最好嘅喺中國嚟講。你高樓大廈你可以點樣搞都得，哇！高鐵地鐵點樣高科技都得，但係氣候你係改變唔到噶嘛。日日都落雨，你係夠煩啦，又凍冰冰。因為我哋去過嗰個叫咩嘢長沙，哇！好差嗰啲氣候真係，冇幾多日係見得到太陽㗎，日日都，所以佢哋一定要食辣，逢係食辣嘅地方就係冇乜太陽。你睇下呢度仲有椰子樹，湛江都幾多車，係啊，都幾多車。粵 Q 啊嘛，湛江粵珠啊，珠 Q 係陽江過嚟。哦，粵珠啊 ，K 啊茂名 ，K 啊茂名啊，都係呢個附近呢幾個城市嚟嘅，所以佢哋咪互相去旅行咯，自己係啊，係嘛？其實廣東旅行啊好過癮噶，廣東好多地方可以玩噶。啲人話點解你廣東成為旅遊大省？如果你有數計噶嘛，假嘅咩？嗰啲數據年年都係第一，廣東旅遊。哇，好多椰子樹，到底嗰啲椰子樹會唔會揼落嚟啊？你話6000蚊呢啲樓，唉，真係以前啊貴啊，而家真係平咗好多。全部都係銀行，係嘛？9字頭樓，呢啲樓9000蚊一平方，感覺同中山差唔多嘅樓價。不過如果你話中山同湛江咁嚟揀咁其實先唔好講距離先啦。係咯，可能我哋都會揀翻中山，肯定。咁如
如果你住喺當地咁啊，梗係揀湛江啦，因為中山啊，大灣區中心啊，起碼都係。啊，如果你話睇城市嚟睇啊，都差唔多，都可以啊。佢呢度仲比中山靚啲先，感覺。仲有海啊，起碼都。係啊，起碼有海啊，有城。即先唔好講遠唔遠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話咁啊，你喺嗰附近出世咁，梗係中山，即係我哋自己就。不過如果你話買嚟度假咁啊，湛江好，起碼海南島快啊嘛，而且湛江又有海島。佢係有少少似係珠海嗰種感覺嘅，都係海邊城市。咁啊，珠海又貴過湛江嘅樓價。哦，爭好遠。係啊。2萬幾蚊嗌平到咁嘅。係啊，珠海係2萬幾蚊，但係呢度就係1萬蚊到。1萬蚊好靚。都唔使，係啊，有啲仲要8、9千、6千都有。啊，你話呢度廣州咁啊，超繁忙嘅路口啊。終點充電站空閒快充18個，請放心前往。哇！又電影院又賣衫咁喎。呢度正啊！呢度仲有豬腦湯添。哇！佢哋啲電雞啊，一樣同廣州有得揮嘅，你唔好以為。哇！你睇下，哇！摩托車大軍，你唔可以為啊！同廣州有得揮啊，電雞。喺廣州揸個車咁喺呢度行到1公里後向右前方行駛。因為畢竟人哋係屬於西部最大嘅城市，而廣州咧就係中部最大嘅城市。但係佢哋好啊，有條電雞專用道。走左邊3車線，前面交通燈直行。廣州真係冇辦法，太難啦！廣州真係。即係如果你話對比珠海啊，珠海連電動車都唔俾開，即係呢種嘢點講點都係要，你有得俾人選擇，但係又要管。係啊。咁樣先至係屬於比較文明。電雞係好難管嘅。冇戴帽，以前摩托車管得到啊嘛。咁唔係啊，即係要靠管嘅，你俾得人哋開就要管㗎。哇！轉右都艱難啊！哇！大佬要慢慢行先啦。喂，佢哋真係同廣州有得揮喎。堪比啊！堪比廣州啊！你話我長期揸深圳，我先能我開唔到。深圳都好多嘅，珠海省為冇啊。珠海又深圳唔夠呢度多。學校路段啊。咁啱撞正翻個大巴，而家大巴變成咁啊！嗱，我唔講啊，以為係廣州嚟一次。係啊。呢度仲要係好似老城區咁樣啦。係啊。因為本身咧，湛江以前嘅名都係叫廣州灣嘅。喂，似足廣州嗰種感覺。哇！仲誇張過廣州大佬，差條地鐵啊！證明，你話有錢同佢起條地鐵？有錢啊！真係起地鐵啊！即係其實廣東真係啲錢留翻俾自己廣東得唔得咧？係啊！你譬如好似喺湛江，整條地鐵唔好？幾好！真係連珠海都冇地鐵啦，唔好話湛江啊，離譜啊！唉。水魚號過嚟真係係啊，過嚟嗰邊又貴喎，哇好急啊！佢哋開車可能係趕住翻工啊！哇，大佬咁嚟攝，真係差條地鐵。廣州啊有地鐵都一樣咁多，但係廣州就人多。如果冇啊，仲多。冇啊，仲誇張啊，擠滿嚟馬路啊！唉，所以廣東啲錢留啲喺廣東使下啦。即係有時見到啲內陸城市啊，高大上，真係你仲要金碧輝煌支援俾佢哋地鐵又有，乜都有，機場各種。但係廣東除咗嗰個深圳係好啲嘅啫，唉，包括廣州都係，仲有好多未發展啊！廣州都，因為深圳係直唔使交咁多稅，佢直屬中央冇辦，咁啊佢啊真係親生仔，唉艱難。所以我都話佢哋撐一條地鐵㗎啦。精彩到啊！趕住翻工啊！終於嚟到湛江啦！因為事情係咁嘅，因為我哋咧計劃最終係去海南島噶嘛。咁咧因為要等船啊，咁
咁啊，先頭咧喺路上咧同老婆商量過，不如咁啦，直接去埋徐聞，就唔使聽朝又開2個鐘頭車，因為喺湛江呢度去徐聞咧係仲要2個鐘頭車程嘅。咁我哋就可以聽日瞓到晏先出去，因為而家咧3點半，唔係好意思係3點嘅。咁個車充緊電，充好電我哋就去徐聞。咁2個鐘頭，比較你2個半鐘頭，咁即係6點鐘點我都到得到徐聞㗎啦。喺徐聞住一晚，book 埋船飛，聽日就過去海南島。咁我就聽日我可以早啲嗰班船又得，中午嗰班船又得，晏晝嗰班船又得㗎嘛。咁去到徐聞咧，我哋就訂船飛咯，咁樣嘅。而家我哋做緊咩咧？我哋而家等緊充電啊！原來咧同上次嚟湛江睇啊，真係好唔同喎。上次我哋嚟到咧，即係我唔記得嗰個叫咩區啦嚇，係好多海灘啊，好新咁嘅感覺㗎。呢度咧就真係好似老城區啊！大家先頭喺行車視角都睇到㗎啦。哇！嗰啲車密麻麻㗎，點解會咁咧？其實最大一個原因咧就因為返工啊，佢唔似廣州啊。廣州咧好多時候啲同學仔中午咧佢係就近入讀㗎，佢係會喺屋企門口啊500米咁樣入讀㗎嗰啲學校。喂，呢度咧我估就唔係嘅。咁啊中午做咩咧？小朋友走去篤台波啊，係嘛？咁啊只能就係屋企人接佢返屋企咯，食飯咯，食完飯咁啊差唔多夠鐘啦，咁啊繼續返學咯。咁樣所以先頭咧好塞車。呢度有部巴士，佢仲有條邊嘅喎，佢會唔會係可以用電嘅咧？唔知啊。但係呢度咧係一定要有部電動自行車嘅。幾多買？面仲有個醫院添。嚟到一個地方，我哋梗係要睇下樓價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哋會揀地圖睇房，你大概知道心中有數，去到咩價錢。不如話對面咁，應該係宿舍嚟嘅，嗱好舊嘅嚇，5000蚊1平方米，29萬要用到，咁啊仲有大概多數都係5000蚊啦，只能講係。咁啊呢邊咧望埋去嗰啲高尚住宅嘅唔多喎，呢度仲有個會所添，呢個應該唔係。然之後隨便撳嚟睇下，呢個平啊！呢度大多數咧二手樓嗰啲價格㗎，都係5000蚊到。而且大家睇下上邊係咪有好多都係啲宿舍？咁講明係咩咧？以前啲國企啊，咁佢分咗屋，咁分咗屋咁樣住到夠咁做乜嘢啫？唔通就梗係想置換好啲㗎嘛？係咪嗱？市一運宿舍、3星宿舍、湛江市商業企業後邊睇唔到。嗱，供電局宿舍咁好多都係我哋會稱之為房改房。咁呢啲屋有好有唔好，好處係咩咧？佢當時落成嘅時候，其實質量係唔錯㗎，而且地理位置極佳，因為舊啊嘛，舊嘅時候都未發展起身。咁佢置換翻出嚟啦，咁梗係地理位置好啦，方便。但係有另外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好多可能係會冇電梯。咁啊，第二係會比較舊嘅。咁啊，當然就平啦。大家先頭都見到20多萬就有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先頭我哋喺路上啊，都見到喺度揸車睇啦。郊區喺呢度揸車過去，起碼半個鐘頭嘅地方咧，大概賣緊6000蚊1平方，7000啦，你當新樓嚟嘅。唔知封唔封到頂啊嚇？係啊。咁然之後喺路上一路開車過嚟咧，比較好少少嗰啲，越接近市區嘅咧，要差唔多1萬蚊。係啊，1萬蚊。所以咧，即係你話叫觀眾嚟到呢度買屋嘅就不切實際啊！老實講，先頭咧喺路上咧，老婆都講啊，如果抽起地理位置唔講呢個最重要因素啊嚇，其實佢嘅繁華程度咧堪比中山嘅，大家睇條路就知啊嚇，你絕對唔需要擔心話配套不足啊，咩醫院唔夠啊咁。至於點解會有觀眾翻嚟呢度買屋，我唔知點解啦嚇，或者你湛江人咧以前都唔出奇嘅嚇。嗱，好似前邊嗰啲咁咧，咪二手咪舊嘅咯，係咪？度咧就大醫院，湛江幾發達嘅。咁同埋咧，我知道啊，海外人士即係除咗咩五邑啊、廣州啊、東莞啊，因為其實湛江都好多人移居咗海外嘅。我話住宅區，我哋上次經過就係遊客區，而家所在位置叫霞山區。嗱，呢幾個樓盤咧在售㗎啦嚇，佢在售得就唔使驚佢話哎呀走咗佬嗰啲咁樣嘅。2個樓盤1萬蚊1平方米，是但揀個撳入去睇下。咁樣嘅，嗱都係100零萬咯，係咪？
100萬左右啦，價格透明。至於你話嗰啲舊宿舍，差唔多就係咁上下噶啦。但好處就係你中意架車停喺門口，停喺門口冇人理你嘅，因為自己屋企門口嚟噶嘛，有咩唔得㗎？咁呢個就又真係舊咗啲嘅。前邊呢啲咁啦，係啊，真係好舊啊，舊過廣州嗰啲好多倍啊！好似呢啲屋咧喺廣州咧都拆得七七八八啦。架車咧就20分鐘就充滿電啦，都幾快嘅。至於充電方面咧都多，但係咧市中心呢度啊都算多嘅。但係咧我就唔知道係咪因為中午嘅時段啊，而家呢個時間段都唔平㗎，去到1.4蚊一度電咁滯啊！先喺高速咧1.9啊嘛，呢度1.4都唔平㗎。如果喺廣州嘅話，呢個時段都差唔多咧。啲屋都幾有味道嘅，幾舊嘅喎嚇，所以有好多電影係中意喺度取景嘅。我知道咧都有幾出嘅。呢個係中學嚟㗎，哦，學校嚟㗎，咁樣嘅咩？係喎，嗰度寫住南粵學校喎。呢度仲有個叫三和市場，不過而家呢個時間段都收晒工啦，係嘛？望望啦，睇兩眼啦嚇。呢度嗰啲充電係電動自行車充電喎，咁樣嘅喎。提醒咗我，原來呢部咧就共享電雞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共享電動自行車啊，就係咁樣樣嘅啦。咁梗係啦，攞微信去掃右下角嗰度就得㗎啦。或者支付寶掃一掃咁就得㗎啦。掃一掃就得㗎啦。咁我哋梗係唔掃啦。仲有好多租屋，但係佢冇寫價錢嘅，通常有650蚊啊！650蚊，一房一廳650蚊。呢個叫咩？社壇路啊！50方啊！50方係啊！650蚊啊！咁啊！嗱，50方租750。哦。5樓就650。哦。咁啊！都話城市花園咁樣貼街招嚟賣賣新樓啊！3.8萬首付，月付2000蚊。喂，你睇下3房2廳啊！3房2廳850蚊。陽光好，哇！陽光好，1500蚊。哇！3房2廳斷估都唔會細啦，係嘛？咁咪仲勁啊！售價係15萬啊，租金係500蚊。咁其實都唔算。佢係售價15萬起啊！哦，起，咁冇乜講，起就起。咁如果又真係，假如係15萬嗰間屋啊，可以租得到500蚊咁都。海景公寓。個海景公寓保利嘅22萬啊！即係你60方22萬，你咪即係公寓啊！記住係公寓。咁你咪佢有時公寓係有2層俾你用嘅。哦。即係上下咁樣嘅。係，睇埋呢個啦，3房1廳700蚊至1200蚊一個月，大概都係呢個價格啦嚇。即係最平500蚊就租得到咯。我係批發市場賣玩具嘅喎。行得直行。咁呢邊基本睇過啦，我哋打算咁嘅，喺我哋先頭充電嗰門口咧就有得嗰度啊，裏邊係有個超市嘅，我哋打算咧去買幾個杯麵啊嗰啲，因為係會上去海南島嗰邊咁啊，準備幾個杯麵啊，食下朱古力啊嗰啲嚇。喺海南島使食杯麵？係，咁啊係，驚肚餓。睇埋停車，3小時以內5蚊一次。3小時到6小時8蚊一次，6小時10蚊一次，價錢喺廣州係難以想像，係冇可能嘅。即係3個鐘咧，佢係5蚊咯嚇，我哋就可以咁解。唔係每小時5蚊，係次嗰度寫住。咁即係你停3個鐘咁咪收5蚊咯嚇。1000蚊一平方，而且咧大多數都係20零萬啊賣得到㗎啦，佢唔會話好高單價嗰種嚟㗎。對面呢啲啊，咁小區又夠安靜。但係啱先嗰啲新樓都係6000喎。嗰啲係啊，但係好遠啊，嗰個9000先至係新樓嘅。唔係有6000㗎。遠咯，半個鐘頭車咯。但係一落嗰個高速嗰度咯。就6000。睇你喺邊度揾食咯。城區呢啲又5000，即係舊樓呢啲，有啲可能應該冇電梯。冇電梯唔使諗，一定冇電梯。咁江仲有好多水果賣，只不過我哋海南島應該都唔使水果啦喎。買唔買啊？買啲咁啊？
金桔、蕉都係金蘋果、雪梨、青棗，仲有2.8蚊啊！咁啊要買啦，2.8蚊抵啊，係嘛？係咯，仲平過西朗啊！去西朗都要5蚊定？要啊！唔好揀啲有爛啊，不過有少少突花係好正常嘅，好似呢啲咁冇問題嘅。水果店啲嘢唔係好貴嘅，仲有蔬菜賣嘅，蓮藕2蚊嘅，白蘿蔔1蚊嘅。呢個區域幾悠閒喎嚇。咁啊，仲有15分鐘就充完電啦。我查過下啦，今朝咧開車嚟到呢度，總共行咗420至430公里到啦。咁啊，絕大部分都係高速㗎啦。然之後充電嘅話咧，因為而家已經過咗50蚊啦，計埋今朝大概係120蚊到130蚊之間。咁啊，條數大家自己計啦嚇。不過高速咧，肯定係會用得電多啲㗎。咁啊，即是大概幾多錢咧？又唔貴喎嚇。即係你話同歐拉比就冇得比嘅，3毫子都唔使1公里嚟到湛江喎。如果用油嘅話，好困難，1公里咋？係啊，用油慳極啦，8毫子啊嘛。 4毫已經係油價好低嗰陣㗎啦，好耐都未聽過有4毫子嘅，6毫起碼都1公里。嗰啲飛獨嗰啲。係啊，好平好慳嗰啲就得咯。特斯拉咧大概就3毫子到嚇。呢度仲有超市喎，係嘛？超市啊！揾到我哋想買嘅即食麵啦，就喺呢度。有啲咩牌子啊？華豐1蚊4嘅，統一老壇酸菜，我哋又冇帶兜啊，所以咧應該係買杯麵呢啲嘅。老壇酸菜4蚊2，唔貴喎。康師傅啊，起碼喺架車度肚餓有得食啦。買翻廣州石華豐7蚊半，大約9蚊9，我見過好平啊，已經平到嗌晒好開心啊咁嘅啦。啲放喺部車度，唔好買啲辣嘅。邊啲係唔辣㗎？有冇唔辣㗎？有吧，嚟嘅喎。華豐嘅杯麵喎，係咯，係咯。呢啲好細杯。好細杯喎。藤椒一樣嗰個啦，嚇。冇唔辣㗎，我可以同你講。咁都好食。冇唔辣㗎，全部都係辣嘅，一定係咁嘅。拌麵咯。拌麵啦，拌麵啦。拌麵冇咁辣嘅。呢個酸辣都可能好食。康師傅統一都有，好似呢個冇咁辣。嚇？好似呢個冇咁辣。呢3個放喺車度係咯。好。服務區就唔使驚啊，要買貴啊。服務區肯定就貴啦。我買咗一大堆即食麵啦嚇，有排食啊，支水擺低啲。呢度我哋就決定啦，book埋聽日嘅船。咁咧佢有2個港口嘅。咁啊，徐聞港咧就已經 book 滿啦，而且佢細。咁另外呢個海安，今日有冇㗎啦？不過去到好晏。係啊，好悶啊！你去到咧9點幾上到11點幾，好吃力㗎。所以咧，我認為就呢一班11點50分。11點50分。嚇，定係聽日先過去啊？係啊，你而家就嗱，因為第一班船肯定係5點幾傻嘅咩？我一定係第2班船嘅。今日冇啊！你撳下。今晚11點鐘船咯，哇，傻嘅咩？係咪先？到啦，咁啊佢啊上邊就海安新港咯，下邊就徐聞港。徐聞港咧，咁應該都係中午嗰班㗎啦。係啦，訂咗先啦。係啊，訂咗先啦。你話去唔去徐聞一回事？係啦，去唔去徐聞係我而家再慢慢諗，我仲有時間慢慢諗。咁啊 book 咗先嚇嚇。價格方面係咁嘅，車300幾，咁然之後咧人就41蚊半。司機又41蚊半。你一個車裏邊咧？就含埋司機㗎啦，細路仔啊22蚊，大人咁啊揀好晒，咁啊撳掣咯，終於搞掂啦嚇！因為先頭有好多要填寫個人身份證，就唔 show 俾大家睇啦嚇。book 到船飛啦，好暢順。我哋考慮過啦，就唔過去徐聞住，先喺湛江呢度先住一晚，住完一晚咧，聽日再過一早8點半就再過去徐聞。
我隨隨遊嘅8點半、9點半、10點半去到，佢係12點鐘船，咩都夠啦，唔夠都冇辦法㗎啦。唔夠係咁嘅，你知唔知點啊？順延，即係下一個時間嗰個船飛咁嘅，嗰個就唔理佢啦嚇。我哋訂個酒店啊，不如終於揀好啦。我哋咧啱先睇過一啲咧酒店咧，原來係冇雙床房，最終呢個捷飛吉飛就通常我哋捷飛捷嘅嗰個字應該捷飛酒店嚇。咁啊，考慮到即係以我哋兩份早餐先文化水平咧，就讀翻吉飛好啦。兩份早餐。兩份早餐係啊，269嗰個咧就咁，係啊，就嗰個啦，係咪？起碼飲杯靚咖啡先啦。我哋出發。咁啊，睇下充咗幾多電？係啊，睇下充咗幾多電先。次係充咗50蚊，咁啊，即係130蚊喎，充即係400幾公里。係啊。咁啊，圍到幾錢啦公里啊？ 70蚊，一次50啦，你當其實50幾嘅。